今日講下我一個人喺惠州嘅生活。而家出發去超市掃貨，開車大概用15分鐘去到。買啲麵包做早餐。呢度好多整好晒嘅熟食，買返屋企今晚做晚餐都好。呢隻雞咧好好食啊！呢隻鹽焗手撕雞，呢隻貴26.9，好大盒。跟住就買盒飯啦，一盒飯4蚊，可以分2餐食，晏晝夜晚食。如果喺大陸想飲新鮮嘅牛奶呢，就要揀呢隻鮮牛奶，就唔好揀純牛奶，會好飲好多㗎。19.9，生產日期5月9號。呢隻朱古力餅好食，17.9。我要揾呢隻玉米片嚟溝牛奶做早餐。到俾錢嘅時候啦。對準右下方，掃碼商品成功。啲好細啦，個總數係154.399。請選擇支付方式進行。請將您的付款碼對準右下方掃碼口，掃碼付款。去完超市，而家回程返屋企。去呢間超市消費嘅好處，停車係免費。今日天氣好好喎，可以帶下小白出嚟遛狗喎，等佢開心一下都好啊！睇下藍天與白雲。小白嚟歡迎我。起來，乖啦。入去先，買咗好多嘢食啊！不過唔係俾你食。返到屋企第一時間呢，就將啲急凍嘅食物擺返喺雪櫃裡面，等佢唔好變壞。好啦，咁多。試下呢個榴蓮嘅乜嘢呢？類似糯米糍咁嘅嘢，未食過。睇下，小白都想食，即刻搖味啊！唔知好唔好食呢？試下先。好冰凍。又想食啊？慢慢好啦。榴蓮味嚟嘅喎，你唔覺得臭咩？即刻舐晒嘴。好食。我有得食，佢冇得食又好慘嘅，餵啲零食俾佢食啦。呢個純鴨肉，坐低先。係啦，手，或者乖。好餓，又搽塊麵包食下先。小白都想食啊，但係小白唔食得啊。準備好小白嘅晚餐，今日早啲食啦，俾佢好似好肚餓咁。平時就6點就食嘅，
跟住我帶完佢食就帶佢落街去廁所。嚟坐低。佢通常好快就食晒啦，10零秒就食晒啦。睇下幾乾淨食得，一滴不漏啊！冇啦，小白，係咪啊？冇啦。食飽飽之後就帶小白落街大小便。平時小白係鍾意去啲草地嘅地方大小二便嘅，冇草地咧佢就唔肯屙，唔知係好定唔好嘅，佢就唔會喺屋企屙嘅。帶咗小白出嚟街，等佢冇咁悶啦，成日都唔落到街。開唔開心啊，小白？係咪開心啊？睇下呢個湖幾靚，啲水流動㗎喎。嚟咗呢個虎頭山，之前都未嚟過，發現個新地方。我哋跑上去，行啦，跑上去。哇！你睇幾犀利，小白跑步，我都唔及佢嚟，高手嚟，爬山高手。小白係唔見咗人狗影添啦。小白過嚟呢度，睇下幾犀利，同佢去做運動一流。佢帶住我行添，哇！已經上到咁高啦，我同小白。小白過嚟，我哋一齊落去，快啲，go！小心啊，唔好仆街啊，仆街救唔到你啊！小白話睬我都傻，佢跑步爬樓梯不知幾叻，嚟繼續。嚟最尾啦，同佢放下電啦，成日屈喺屋企好悶啊！呢啲狗咧一定要日日都要帶佢落街行。嚟，小白，過嚟，叻女喎，過嚟啊，過嚟先啦，喂，乖，叻女啊，叻女，俾隻手 ，yes， 成功咗，挑戰好呢個高樓梯。整晚飯食啦，今朝喺超市買咗啲熟食。而家整嚟食，啲水滾咗，蒸翻熱上嚟食。咁大火，就叮佢10分鐘啦。叮咗10分鐘，開餐啦！睇下好唔好食先。最好。好，食飯先。食飽飽啦。收拾啲碗。食飽啦，小白。食飽之後就開始做家務啦。要打掃屋企啊，因為小白啲毛甩得好勁。如果鍾意呢條片嘅你，請訂閱及點讚，多謝支持。入房睇下乖女瞓覺未先。